講佢嗰啲內地嘅演員做戲同我哋香港嘅演員做戲係點？喂，咁啊，其實咧今日約阿 Otto 嚟咧，就係都想除咗工作之餘咧，都要問下你啲私生活先。嗱，咁你自己一個人做咩啊？點解好似我係你叫我做姐姐啊嘛？咁姐姐問翻你，即係關心你咋？我知，我俾翻個反應。係紅曬隻耳仔，一種被關心嘅反應啊！喂，咁你一個人咁啊喺出埋工作啫嘛，有公餘時間噶嘛，同埋亦都唔係話每秒鐘都喺度工作緊啦咁。點過啊啲日子？哇！我好多女朋友㗎，係好多女朋友咧，叫做阿玲啊。啞鈴啊，係啊，咁我即係其實我每日都 regular 會做運動，同埋其實啱啱嗰啲不嬲都係咁喎，大唔大對啊？都係咁嘅喎，都仲要唔同年紀㗎，有啲15啊、20磅啊，最大對嘅邊一個嚟咧？我試過30㗎。所以你係中意做運動嘅，做運動咯，怪得咁結實啦，還好嘅 keep 住啦，我覺得要 keep 住個身形啦。咁你話一個人其實呢排有好多。呢排其實幾多個香港嘅演員過咗去，阿昆侖啦，譚昆侖就離開咗 TVB 啦，咁佢就又上咗橫店，跟住其實呢排有啲忙㗎嘛，小 Alan 有個叫吳兆倫，亦都上咗橫店，咁好好笑嗰一日佢約出嚟，咦？點解咁多 TVB 嘅後輩上咗嚟？咁啊有時我都會同阿 Alan 啊，即係譚昆侖，我就會有時會上佢屋企去睇戲咯，跟住真係會吐槽下自己啲戲又好。再睇下人哋啲戲，即係研究下嘅，咁其實就過得好快，反而係咁樣咯。即係你話有冇特別嘅咩就冇乜特別嘅，真係好老實講。我又好少出去，同埋其實又即都係想喺嗰個戲劇上高可能會再深入啲睇深啲，因為我都做咗導演。即係想提升係啊！你又做咗導演。短劇嘅呢度啦，係啊，咁所以其實對呢樣嘢其實都想再踩深啲睇多啲。但係你呢種嘅追求咧，即係教你講下，即係同你之前例如喺嗰感情狀況嘅變數之後，你就做咗一連串咁樣嘅決定，你個人都離開埋香港，有冇一個影響咧？或多或少？其實一定有影響嘅，我諗係喺當初可能要選擇喺一個咁舒適嘅區啦，喺香港諗到演得幾好啊！你不如簡單啲講啦，嗱幾多年前你嘅感情上開始有轉變咧？其實我諗幾多年前嘅事係3、4年啦，應該3、4年，我都唔係好記得，係啱啱之前我翻去嘅時候，需要好即係隔離嘅日子之後，差唔多去到放寬嘅時候啦。咁因為個生活習慣完全係唔同咗，即係可能係你同一個人係一直不嬲都係黐住一齊嘅，咁有1年半係冇見過。你會咁但係唔係啊？你自己都啱講完啦。而家嘅科技根本你成日都見都得啦，你時尚咁但係老婆可能係另一樣嘢，即係嗰啲咁樣。其實係個生活習慣會唔同，以前係即係真係黐住噶嘛。係啊，你哋真係黐住。咁跟住之後就可能呢年半裡面，大家喺嗰個生活習慣上高啊，個模式化上高，或者個朋友個圈子裡面會唔同咗。咁就係咯。咁樣咯，咁你嘅決定就係由嗰陣時開始做啦，就決定我離開我直情試下，再上去闖一闖下。其實佢係離開咗㗎啦，即係已經係就係離開咗，係咯，就係咁咯，變化咗咁樣啦。喂，但係其實我啊真係都唔知好唔好再問落去。嗱，總之你兩個，總之你兩個人，咁你亦都係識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先至走埋一齊決定。我都記得有嚟飲嘅。咁我記得嗰陣時咧，我就成日咧同你一通即係用 WhatsApp 喺度傾偈嘅時候咧，咁我都會就問候埋你嘅另一半噶嘛嗰陣時。咁我跟住慢慢寫，我唔應該再問。冇所謂嘅。係啊。問係冇問題嘅。係啊，跟住你話我唔知啊咁。我唔知。唔係你話我唔知。咁而家真係直頭係好少見面㗎啦。少見係啊。即係再見不是朋友啊？又唔係嘅，只不過係我又覺得我未做到好勁嘅成績啦，呢個係個 point。如果成績做得好好嘅，見下咯。咁而家都係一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叫做好 straightforward 嘅。即係你意思係話你嘅事業有一個好大嘅咁你就會係啦，即係我覺得都問題咁樣朋友冇問題嘅。咁只不過係我自己會覺得而家 focus 都係比較多喺工作上，因為其實好得意㗎。可能我睇完個劇集，我真係好無聊嘅。我係而家我演完嗰套，我睇翻自己，咦，咁
樣演就好。即係我而家仲有呢一團火，喺我一個好專注一個人嘅時候就會有呢樣嘢啦。但係當如果唔係一個人嘅時候，可能就唔會咁 straightforward 去諗啦。咁呢個係我自己一個人咁樣咯。咁你個專注你話就擺喺工作方面啦。咁但係人其實有好多方面㗎嘛，即係你總會有寂寞嘅時候㗎。有啊，所以咪話好多男仔朋友咯，而家反而係。即係佢哋又咁啱又好寂寞嘅，定你去騷擾人哋啊？其實咧，佢哋簡單，佢哋有好寂寞嘅。如果人哋屋企有個女伴，咁你成日咁大家上咗去橫掂邊有咁多女伴啊嘛？橫掂都係橫掂啦，咁咪一齊啦，係咪先？所以喺度吹水幾好㗎，我哋未話突然之間未整咗個燈啊嘛，我哋自己有搞咗。因為而家呢個年代，我叫做神燈㗎啦。你都係神燈㗎啦。其實你可能已經係老。咩意思啊？佢其實個年紀層面上嗰有一個叫燈。係啦，即係個燈嘅意思咧，佢哋話其實係一個好嘅一個尊稱嚟嘅，即係尊稱你係一個資深少少嘅人。咁我就找咗一個東西叫做燈，因為以前一啲叫做好勁嘅人咧出嚟咧。係啊，就燈啊嘛。咁所以我就揾咗3個咯，阿小 Alan 即係2個 Alan 啦，同我就去咗義烏拍咗。同義烏電視台其實拍咗啲嘢，咁就去介紹下。之後我哋其實喺就係你頭先所講啦，我喺橫掂其實好無聊。俾我哋點樣揾翻啲香港嘅味道啦，或者我哋有啲咩玩啦，咁啊義烏電視台咁咪又 OK。即係話一啲香港人走咗去嗰度，揾到啲咩？點樣揾到啲乜？喺橫掂附近有啲咩？有啲咩趣？有啲咩趣事？因為跟住橫掂嗰邊又我哋都揾我哋拍第一節目蟹咁，我哋喺橫掂出發噶嘛。即係普通話嘅節目嚟嘅。可以俾你講廣東話。唔係啊，廣東話啦。普通話、廣東話交都俾你嘅。係啦，即係冇所謂嘅。咁但係好得意啦。因為佢係香港人。係咯，就係咯。上次咪去咗義烏電視台，佢哋原來一個係用義烏話去做一個訪談節目咯。義烏話又點樣樣？義烏話我都唔識講，好方言，好奇怪。佢話好似日本話咁樣，日文唔知。OK。我淨係知道，唔知有冇知錯咧？義烏係好多工廠㗎嘛。佢係做好多嘅產品出嚟。佢叫做世界數貿中心，即係其實佢裏面有文具啦、化妝。我呢一個喺嗰度買㗎。咩嚟㗎？我耳環。咁耳環啊！話呢一對佢其實佢係淨係做批發嘅。係。咁佢哋有一度，因為啱啱今年啊，我講翻少少啦。今年嘅春晚啊，阿成龍大哥就喺裏面講咗一句叫雞毛換堂。呢個咩 terms 咧？就係阿譚頭先所講，以前嘅義烏個商貿城裡面嘅全部要批發嘅。咁有啲人咧就係喺4樓買完批發，跟住喺地下擺攤就變成百萬富翁。咁所以佢係一個同香港好似嘅一個叫做國際性嘅一個地方，所以佢好多外國人。佢好平啲嘢，即係佢疏晒啲嘢就拎出去賣啦。係啦，咁同埋佢有世界盃乜好多外國人嘅意思係因為佢好多唔同國家嘅人係啦，因為佢係國際即係冇一啲嘢全部出品都喺嗰度，好似唔知7成定8成，我唔 exactly。係啊，我就知佢做好多嘢。好平㗎，你可以過去睇下。嗰啲亞馬遜啲人就幾廿蚊去買，但係你喺大陸買可能就幾蚊，即係嗰種啦。係啦，跟住你批發佢出去咯，即係其實幾得意嘅呢個城市。哇！咁啊真係好有趣喎。係咯。喂，咁啊，我哋又先睇個 break 啦，轉頭翻嚟咧，繼續咧同阿 Otto 傾下。Otto 去咗內地咧，就開闊咗佢嘅眼界，但係同你傾偈咧，亦都開闊咗我哋嘅眼界。我都好附近。係啊，因為根本我哋都唔係好知啊嘛，咁。喂，但係咧你咪話我又八卦啦，咁你就將全副精神擺晒喺一個工作事業，因為開闊眼界啊嘛，你接觸嘅嘢越多越新鮮，就越吸引你，越知道自己要向咩方向行。咁但係你自己喺感情方面咧？都係。你阿媽冇問你咩？我阿媽繼續都係。你阿媽冇問你咩？我阿媽咪繼續都係問我話，你都有揾翻人陪喎。係啊，你阿媽叫我問你㗎。係咪㗎？即係我姐姐啊！我咪講咗啦，姐姐我都話好多唔同年齡嘅阿玲陪我。你係真係呢啲死物嚟㗎嘛？人係感情嘅，人同人相處咁，但係你未遇到啊？定係你覺得遇到你自己嘅事業未係自己好滿意，都係要放低先咁啊？我覺得做好自己先啦，起碼即係真係喺個事業上都有多啲嘢先啦。咁就順其自然啦，4個字好圓㗎嘛。你好似我哋呢啲啊，係咯，等於冇答過我咯。我你你要認真啲答。我知真係。你未遇到，你答係定唔係？因為咧，點解我會刻意要再成日問你呢一點咧？就因為我以前咧，你喺我印象裏邊咧，
當你揾到你身邊嗰個嘅時候咧，我覺得你係對佢好好㗎。係咩？係啊，我覺得啦。我都唔記得咗。係啊，我唔知啊，我冇。佢係我唔知係咪刻意要忘記佢定係點啦？咁我嗰陣時覺得你本身有一嚿嚿啦，即係你練到自己一隻隻咁樣。講嘢一嚿嚿啦。今日真係你咁，但係咧，如果當你同你個身邊嗰個女伴傾偈嘅時候咧，哇！你嗰種溫柔細聲咁啲咧，佢又真係又得喎，唔係得又俾你追到喎，真係嗰陣時覺得係咁。係咯，可能變咗咧。跟住咧，但係當你開始感情上開始有啲轉變嘅時候咧，我就心諗係咪啲男人咧娶咗個老婆翻嚟咧，嗰啲溫柔就唔見咗嘅咧咁樣？係咪？喂，問你係咪啊？咁邊有人考完試就溫書㗎？咁會升班？唔咗嚟㗎。考完試仲溫書嘅咩？咁你會升班㗎嘛？講笑啫，唔係嘅，唔係。不過我成日覺得永遠都係你兩個人嘅嘢嚟，即係永遠都係嗰個又來往往嘅互動嚟㗎，係啊，係啊。咁啊，好啦。你真係搞到人哋咁樣，人哋點咁上嚟？你留喺橫店算啦。冇事啦，我等陣走啦。咁你喺橫店 stay 幾耐啊？即係會，你覺得你 foresee 到你仲喺橫店繼續去拼搏，你想去到一個乜嘢嘅位，你先會想翻嚟香港或者搬去第二個 city 咧？我其實我自己都一直喺度 study 緊，因為其實喺上年其實喺橫店我自己工作嘅時間唔係好多，我去咗西雙版納，橫店可能有2個 job 啦，跟住去咗廣東，咁喺周圍去，反而係，咁你又講得好啱，就係其實我而家 study 緊，就係今次翻嚟其實又見咗好多唔同嘅監製啊，香港嘅朋友仔啊，咁其實可能我又會覺得會唔會係以前可能係70%，而家可能係60%喺上高係40%，即係其實都係 depends on 頭先阿姐姐講嘅呢度嘢做嘅，咁我覺得可以，如果得嘅話，大家都覺得我呢個演員演得唔錯嘅話，我都希望用翻我呢幾年喺嗰度學到嘅攞翻嚟。你真係好中意做戲。即係你唔做戲，係啊，唔係啊，即係你唔做你唔做戲係，我係諗唔到你會仲會想做啲乜嘢，即係你係好醉心去研究啊，即係你係冇變過。我諗如果你唔做，你做導演咯，係咯，咁中意做戲嘅人咧，做到頭嚟會仲想自己去做一個導演。其實幾得意嘅，知呢一個都係 study 緊嘅一個階段，都試過嘅一個階段。都試過啦。係啊，咁但係其實係更加唔同啊！演員個身份係呢一個層面。導演嘅層面就係要喺你哋再上高，係咁，所以其實又反翻過嚟再做翻個演員，亦都會有進步。但係兩個工作其實好唔同㗎。其實係㗎，其實係㗎。係啊。如果是但一樣俾你做，你做邊樣？我覺得嗱，我而家都係中意做演員嘅。咁但係當然，如果我有做導演，我可以挑翻自己做演員㗎嘛。哦，即係都係中意做演員咯，其實答咗，即係演員到最尾。我諗，當你真係做導演嘅時候咧，你自己做翻演員，你就知嗰種辛苦。係啊，真係好難用見係會飽嘅，即係連記唔使佢對白㗎嘛。係。今日咧就好開心有阿歐圖喺度啦，咁啊同我哋傾偈嘅之餘咧，了解咗你之外咧，咁啊仲令到我哋都了解到咧，原來喺橫店嗰度工作啦係點啦，咁啊希望你咧繼續努力，咁啊繼續咧去開闊你自己嗰個視野咧，就再開闊你自己嗰個視野。好，我個事一定唔會咁 QK 我俾你知。好啊，唔係同埋都真係嘅，希望你可以有多啲時間香港，又有唔同嘅作品啦，演活下其他唔同嘅角色俾我睇下。我覺得上完呢個節目就會有揾我。掂晒就係你呢一句。係啊，多謝，Thank you，唔該晒，一切順利啊，拜拜。